住你啱啱話真假 townhouse 未同我講咩嘅？啊係喎，嗱，大家想唔想知道咩叫做真 townhouse，咩叫假 townhouse 咧？而家首先我要同大家講聲咧，未必係真真正正所謂嘅真同埋假嘅 townhouse 啊，而係我哋所講嘅就係大家認知 townhouse 究竟係邊一種咧？我哋平時咧去睇 townhouse 啊 search 嘅時候啊，好多時候咧俾個價錢吸引咗，哇有啲真係好平好平嘅。但係去到先發現，原來咧佢哋 townhouse 咧係佢係叫 townhouse，係叫做 stack townhouse，即係樓上樓下可能會有一個鄰居啦，可能係一個 garden flat 又好，或者第二間 townhouse 都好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，我唔係話佢假，只不過佢唔係真真正正我哋平時可以想像出嚟係嗰種 townhouse。第二種嘅唔係我哋想像中嗰種啦，就係冇自己嘅 private garage 嘅。好多時候因為而家始終咧都係土地有限啦，咁佢咧將成個 garage 即係叫做係個 parquet 咧，就變成一個中央嘅 underground parquet。呢一種亦都係第二隻我哋平時認知以外嘅 townhouse，都係好常見啦。第三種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喺啲公寓裡面attach 住嘅 townhouse， 即係可能譬如話某一啲嘅大屋苑，佢依然係有嘅 condo 啦，但係側邊咧就會有幾棟咧呢一啲嘅 townhouse。咁呢啲通常可能大家會覺得，咁咪方便啲咯，又有 amenities。但係咧佢有一個壞處，就係佢哋管理費咧，通常咧每一個尺價都比較高嘅。咁呢一啲咧就係要留意啊。